你有冇讀過一首冇結尾嘅詩啊？喺詩篇150篇中有一首詩顯得特別扎眼，甚至令人不安，咁就係詩篇第88篇。如果你習慣咗詩篇中歡呼讚美、感恩頌揚嘅語調，呢首詩會俾你感到極度不適，因為佢從頭到尾都係黑暗，佢冇轉折，冇柳暗花明，冇嗰句你喺其他哀歌中期待嘅。然而我要讚美你，佢以黑暗開始，亦都以黑暗結束。最後一節係咁嘅，你將我嘅良朋密友都隔喺遠處，使我所認識嘅人進入黑暗裏，就咁完啦。冇光、冇希望嘅尾巴，連一絲亮光都冇留俾讀者。呢、個俾我哋必須問一個極為重要嘅問題啦。咁樣一首徹底絕望嘅詩，點解會被收錄喺聖經裏？俾我哋先從詩篇嘅標題睇起，標題寫住可拉後裔嘅詩歌，就係以斯拉人希曼嘅訓誨詩交與靈長，調用麻哈拉里暗俄。嗱，呢度咧有兩個關鍵詞值得注意，第一個咧係可拉後裔，可拉係邊個呢？喺民數記16章，可拉因為帶頭叛變摩西同亞倫，結果地開咗口，將可拉同佢嘅黨一併吞落去。按道理，可拉嘅後代應該喺歷史中消失咗，但令人驚訝嘅係，民數記26章11節特別記載，然而可拉嘅眾子冇死亡。呢個意味住咩？意味住可拉後裔嘅存在本身就係恩典嘅見證。佢哋嘅祖先犯咗大罪，卻冇被完全滅絕。佢哋係從審判中幸存落嚟嘅一群人。所以當可拉後裔寫詩唱詩嘅時候，佢哋嘅生命底色就帶住一種從死亡邊緣被拉翻嚟嘅記憶。佢哋比任何人都明白，活住本身就係恩典。第二個關鍵詞咧就係麻哈拉利暗俄，呢個詞組嘅意思咧，好可能係喺困苦中吟唱，或者使人受苦嘅疾病。換句話講，呢一首詩嘅曲調本身就係一個苦調。以色列人喺敬拜中唔淨只有歡樂嘅調子，亦都有專門為苦難而設嘅調子。呢個話俾我哋聽一件非常重要嘅事：以色列嘅敬拜神學從來唔排斥苦難，苦難唔係信仰嘅對立，而係信仰嘅一部分。正如所羅門喺聖殿禱告中所遇見嘅列王紀上8章，百姓會遭遇各種災禍、戰爭、饑荒、瘟疫，但係呢啲都喺神嘅掌管之內，而聖殿正係為咗俾人喺呢啲苦難中可以禱告而存在嘅。而家俾我哋進入詩篇88篇嘅正文。呢首詩嘅結構大致可以分為3個段落，每一段都以向神嘅呼求開始，但語氣咧卻越嚟越沉重，越嚟越大膽。第一段1至9A 節晝夜嘅呼求，詩人咧喺第一節就話：耶和華拯救我嘅神啊，我晝夜喺你面前呼籲。注意，佢稱神為拯救我嘅神，呢個係一個弱嘅稱呼，即使喺最深嘅痛苦中，佢仍然緊緊捉住同神嘅關係。你係我嘅神，你係嗰位拯救嘅神。然後佢描述咗自己嘅處境，我嘅心滿咗患難，我嘅性命臨近陰間。佢形容自己如同已經落到坑中嘅人，如同冇力量嘅人，甚至如同瞓喺墳墓裏邊被殺嘅人。希伯來文裏面陰間 Sheol 呢個字喺呢首詩中反覆出現，詩人感覺自己已經被掉咗死亡嘅領域。但係最令人痛苦嘅唔係身體嘅苦難，而係第6節所講嘅：你將我放喺極深嘅坑裏，喺黑暗地方，喺深處。注意主語係你，唔係命運，唔係仇敵，而係你。神啊，詩人直接指控係神把佢放喺黑暗裏。第二段9B 至12節喺死亡面前嘅質問，到咗第二段，詩人開始向神發出一連串尖銳嘅反問：你豈要行奇事俾死人睇咩？唔通陰魂仲稱讚你咩？豈能喺墳墓裏面述話你嘅慈愛咩？豈能喺滅亡中述話你嘅信實咩？
你嘅歧視豈能喺幽暗裏被知道咩？你嘅公義豈能喺忘記之地被知道咩？呢度有四個反問啦，全部都以豈能開始。呢個唔係不敬，而係一種極度真誠嘅神學思考。詩人喺度問嘅係：如果你俾我死咗，邊個嚟讚美你？如果你嘅忠實子民都被兜咗喺墳墓裏邊，你嘅慈愛同信實，仲有邊個嚟見證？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大膽嘅論證。詩人幾乎係用緊一種談判嘅方式對神說：等我活着，對你都有好處，因為死人唔能夠敬拜你，陰間裏冇讚美嘅聲音。呢個同詩篇6篇5節、30篇9節嘅思路一脈相承。從聖約嘅角度嚟睇咧，呢啲反問咧唔係叛逆，而恰恰係對聖約嘅堅持。詩人相信神係守約施慈愛嘅神，正如所羅門禱告嘅基礎，所以佢先有底氣向神追問：你既然係咁嘅神，點解容許咁嘅事發生？第三段13到18節，孤絕嘅黑暗。最後一段，詩人再次呼求耶和華：我呼求你，我早晨嘅禱告要達到你面前。但緊接住嘅唔係盼望，而係更深嘅質問：耶和華，你點解丟棄我？點解掩面不顧我？到咗15至18節，語氣達到咗全詩嘅最低點，詩人就話自己從小受苦，幾乎死亡，神嘅烈怒慢過佢，神嘅驚嚇把佢剪除。最後一句，你將我嘅良朋密友都隔喺遠處，使我所認識嘅人進入黑暗裏。希伯來文最後一個字係黑暗 mashak， 成首詩就停喺呢個字上面，冇阿門，冇細拉，冇轉接，就係黑暗。嗱，而家咧，我哋翻到去最初嘅問題啫，就係點解咁樣一首冇盼望結尾嘅詩會被收錄喺聖經裏邊？我認為有三個層面嘅意義。一，真誠比體面更加重要。首先詩篇88篇教導我哋喺神面前嘅真誠，比信仰嘅體面更重要。我哋成係有一個錯誤嘅觀念，認為信徒喺禱告中必須正面積極，必須以讚美結束，否則就係信心不足。但係詩篇88篇打破咗呢個迷思。聖經話俾我哋知，你可以喺神面前完全咁表達你嘅痛苦、你嘅困惑，甚至你對神嘅不解同埋控訴。只要你係向住神說嘅，回想所羅門喺聖殿禱告中所講嘅，神知道人嘅心。喺神面前虛偽嘅禱告係冇用嘅。神不需要我哋裝出一副好屬靈嘅樣，佢要嘅係真實，就好似稅吏嘅禱告：神啊，開恩可憐我呢個罪人。咁係一粒赤裸裸嘅心。詩篇88篇都係同樣嘅心嘅。我好痛苦，我唔明白，但係我仍然喺度對你講嘢。二，禱告本身就係信心嘅行動。呢首詩睇似完全絕望，但有一個容易被忽略嘅事實，詩人從頭到尾都喺度向神禱告，佢冇轉向巴力西卜，佢冇去求問以革倫嘅假神，佢冇好似亞哈謝咁樣喺危難之際轉向偶像，佢始終面對住耶和華呢。即使神似乎冇回應，即使佢感覺被神遺棄，佢仍然開口對神講話。禱告嘅行為本身就證明咗禱告者仍然相信有一位喺聽嘅神。如果佢真係完全絕望、徹底不信，佢點解仲要禱告？佢大可以收嘴、轉身離開、自生自滅，但係佢冇，佢選擇繼續呼求。呢個係一種最深沉嘅信心，一種喺證據都消失之後仍然堅持嘅信心。呢個正好同耶羅波安形成咗強烈嘅對比。耶羅波安因為恐懼選擇離開耶和華，設立金牛犢，建造山寨宗教。佢用虛假嘅敬拜嚟換取虛假嘅安全感。但詩篇88篇嘅詩人，即使喺極度嘅恐懼同黑暗中，仍然選擇留喺耶和華面前。佢冇轉台。三，為受苦者留一個位置。詩篇88篇嘅存在係為每一個正在受苦卻冇辦法說哈利路亞嘅人喺信仰群體中保留咗一個位置。喺教會中，我哋有時會無意中製造一種壓力，你必須感恩，你必須喜樂，你必須為所有嘢讚美神。如果你做唔到，係咪你個信心有問題？
詩篇88篇對呢一種觀念發出咗挑戰嘅。佢話你可以哀喊，你可以喺黑暗中，你可以暫時睇唔見光，而你仍然屬於神嘅百姓，你嘅哀歌仍然係敬拜嘅一部分。就好似可拉後裔一樣，佢哋從審判中幸存落嚟，帶住傷痕，帶住苦難嘅記憶，但佢哋仍然喺聖殿中侍奉。佢哋嘅詩歌唔係扮一切都好，而係帶住真實嘅生命經歷，喺神面前唱出最真誠嘅聲音。結語：安全感嘅終極基礎。最後，等我返到一個貫穿列王紀整卷書嘅核心主題：安全感嘅基礎。所羅門早年之所以能夠向神求智慧而不求財富呢，係因為佢嘅安全感建立喺大衛之約上。佢知道自己嘅皇位唔係靠自己爭嚟嘅，而係神嘅應許。但後來咧，佢嘅心偏離咗，佢開始靠金銀馬匹妃嬪嚟到建立安全感，最終導致墮落。耶羅波安更係一個反面教材，佢因為恐懼失去皇位，製造咗金牛犢，用虛假嘅宗教嚟填補內心嘅空洞。亞哈謝在受傷嘅時候，不求問耶和華，反去求問巴力西卜，結果死在床上。而詩篇88篇嘅詩人啦，佢嘅安全感建立喺咩上面？唔係環境嘅順利，佢嘅環境糟糕到咗極點，唔係人際關係嘅支持，佢嘅朋友都離開咗，唔係身體嘅健康，佢從小受苦，幾乎死亡。佢嘅安全感呢，唯獨建立喺一件事上面，佢仍然可以向耶和華說話。呢個係成篇詩最深刻嘅神學。只要禱告嘅通道仲喺度，只要你仍然可以開口對神呼求，你就冇完全失去盼望。黑暗係真實嘅，痛苦係真實嘅，但係嗰位聽禱告嘅神都係真實嘅。弟兄姊妹，你今日正喺度經歷啲乜嘢？或許你正處喺人生嘅高峰，一切順利；或許你正喺度喺一條睇唔見盡頭嘅隧道裏面，四周盡是黑暗。無論你喺邊度，詩篇88篇都提醒你，你唔需要扮，你唔需要戴上一副一切都好好嘅面具，你只需要做一樣嘢，繼續向神講嘢。即使你嘅禱告以黑暗結束，即使你暫時揾唔到哈利路亞，咁亦都冇關係，因為喺聖經嘅信仰裏面，咁樣嘅禱告都係被接納嘅，都係有價值嘅，都係敬拜嘅一部分。因為最終我哋嘅盼望唔係建立喺我哋嘅感受上，而係建立喺嗰位守約施慈愛嘅神嘅本性上。佢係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嘅神。即使我哋走過死蔭嘅幽谷，即使成首詩都停喺黑暗兩個字上，我哋依然可以相信嗰位喺黑暗中仍然聽禱告嘅神，佢唔會離開。願我哋都做一個喺黑暗中仍然向神呼求嘅人。願神賜福俾你，也門。我係今日嘅講員，心靈